大家睇下呢個原先叫做梁氏千城侯子啊，即係其實係梁氏合族宗祠啊，其實一樣嘅都係俾姓梁嘅一啲子弟嚟廣州嚟省城考功名嘅時候，俾個地方你一齊温下書啊，住下咁樣嘅。呢個叫做撮建文化，即係話包咗包個位置，咗係啊跟住攞嚟做一啲藝術品。冇錯啦，睇下可唔可以參觀，可以我哋行入嚟望下啦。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我身後咧有一個叫咩？嗱，大家睇睇幸運樓啊！唔知道大家知唔知我喺邊？熟悉廣州嘅觀眾可能就知嚇，咁我又唔開估啦。我而家咧係喺北京路啊，咁咧今日啊專程過嚟呢邊辦事，所以咧亦都帶大家咧再睇下。我哋而家嚟到4月份啦，咁啊北京路咧有咩變化嚇？咁廣州咧呢段時間最大變化係咩咧？就係開廣交會嚇。咁啊，我哋之前嘅視頻咧亦都見到廣州天河嗰邊有好多外國人啊嘛。咁今日嚟呢度咧，亦都帶大家睇下。好啦，咁我哋埋位睇睇今日嘅變化先。如果仲未點訂閱咧，記得要為我哋頻道點個訂閱。我哋每日咧都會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嘅。咁你跟住我哋頻道咧，跟住我哋鏡頭就可以唔使出門口都可以遊廣州啦。好，事不宜遲啦，我哋出發。嗱，好啦，呢個位置咧，幸運樓應該咧就都幾耐歷史㗎啦。呢個地方咧以前咧叫做叫咩名啊？叫做天河城啊。咁咧收尾呢個商場嘅天河城就撤咗，跟住咧叫做名盛廣場啊。咁而家咧又改咗個名叫恒潤廣場啊。咁啊好複雜嘅呢度情況，一陣間咧帶大家入去睇下先。呢間咧喜茶啊，亦都係新開嘅，咁啊整到鬼死咁大間，鬼死咁靚。咁呢邊咧除咗幸運樓之外啊，仲有星巴克。不過咧星巴克據聞咧都因為呢一個叫做佢嘅營商環境唔好啊，所以咧呢間店都極有可能會關啊。咁我哋行入去睇下先。嗱，俾大家睇下呢邊咧，其實最出名嘅係咩咧？呢棟樓咧最出名咧就係會見到有好多呢啲外國人啦，出入入。點解咧？樓上啊，佢係有公寓啊叫做金潤柏宮。咁咧基本上呢個公寓全部咧都係做民宿嘅，咁所以咧會見到有好多嘅外國遊客咧翻嚟呢邊就會喺呢度住啊。咁好大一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呢度啲 lift 咧非常之慢，又好擁擠啊，所以咧上樓咧其實係會好麻煩嘅。其實我都好好奇點解咧啲外國友人咧會揾到呢個地方有咁多公寓嘅咧？其實我係 get 唔到點解。嗱，咁啊行翻入嚟呢一個叫做恒潤廣場啊，曾經咧都好威㗎，喺天河城百貨。咁但係而家咧情況係點咧？帶大家睇下，可以講係成個北京路嚟講咧最蕭條嘅一個廣場啦。嗱，你敢相信？成個商場咧幾乎咧樓上樓下都吉晒啊，剩翻1樓呢度咧係有啲商鋪嘅啫。嗱，咁佢商鋪咧都叫做換咗好多輪㗎啦嚇，咁咧就真係好神奇啊！呢個商場喺一個咁靚嘅位置，咁但係咧佢係做到如此地蕭條啊！唔係呃大家㗎嗱，上邊全部唔開燈，係因為乜嘢咧？係因為冇人租啊！一行出去咧就係廣州最繁華嘅一條步行街啊，北京路，全國示範步行街。全國嘅步行街都差唔多樣㗎。但係咧，你真係估佢唔到，一個咁旺嘅地方，竟然有一個商場咧，烏燈黑火㗎喺裏邊。呢個係唔明白點解嚇，亦都唔知點解，冇原因嘅。嗱，呢度有條李白巷。李白巷啊，最出名係咩咧？以前食嗰個叫做奇美魚蛋粉啦，第一間店就喺呢度啦。係啊。今日咧係有少少落雨啊。
所以咧，大家近期如果要翻嚟旅遊咧，咁就要記住啦，帶遮啊，因為廣州啲天氣變得好快，一個鐘頭之前仲出太陽啊，咁啊嘣一聲咁啊，今日就落大雨。呢度有個好大嘅地球啊！嗱，我冇估錯咧，前面呢幾位應該都係外國友人嚟啊！啱啱從外國翻嚟，亦都係從嗰個金潤柏宮上邊落嚟嘅。呢度有個哇花哩碌碌嘅呢個，唔知係咩嚟㗎，我都睇唔明白。唔重要。啊，然之後呢邊咧有間皇上皇啊，買手信。買手信嘅，同呢隻啲咩小流鴨啊，好似叫做呢隻 IP 聯動啊，一啲我哋叫做老品牌咧，要活化，要同呢啲新嘢聯動一下。再隔離係咩咧？小羊糕糕啊，呢個係五羊雪糕現打嘅喎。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啊？反正我未食過五羊雪糕現打㗎，犀利。係啊，係啊！我印象中我食過最新鮮嘅五羊雪糕係喺邊度咧？係喺呢一個應該係東華東嗰邊吧。以前有個雪糕五羊雪糕嘅一個倉庫嘅。好搞笑，佢叫治拉朵喎，五羊牌嘅治拉朵喎，係啊，意式冰淇淋喎。咪就係現打嘅，即係現筆嘅就叫治拉朵啦嚇。好洋氣啊！咁我都食過，講真。以前五羊牌咁洋氣咯。以前係喺佢嗰個叫做雪糕廠嘅倉庫嗰度，我哋小學去過，跟住咧就喺東華東路定係喺東華西，我唔記得咗啦，定係東華南，佢有個倉庫係啦，咁啊攞咗一啲新嘅紅豆冰出嚟，係黐脷嘅，一食落口好凍嘅，凍到咁樣嘅程度啊！不過嗰個廠依家應該唔喺度啦。呢個咧就係北京路嘅最出名嘅位置啊！呢度有個12生肖獸首嘅叫做噴泉啊，一個叫做咩啊？仿製品啊，複製品啊。上面呢度咧有一個，亦都係假嘅裝置啊，就係我哋古代我嚟計時嘅，叫咩名咧？有名啊，但係我唔記得咗一時間啊。見到呢個就知道嚟到北京路啦。OK。個個都影咗相架嚟就。咁啊，作為遊客過嚟打卡係肯定要㗎啦。跟住呢邊咧，原先呢個鋪頭咧係做咩嘅咧？呢間咧應該係賣鞋啊 Nike 嚟嘅，但係咧而家變咗咩啊 M 豆啊，喺度裝修緊啦，旗艦店。之前應該我哋係喺上海定係北京咧，有見過呢一種旗艦店嘅，但係咧廣州咧係冇㗎。呢一間應該係第一間。幾靚呢個位，一個圓。係啊，但係咧即係有樣嘢唔好就係呢間鋪頭啊，即係呢個位置嘅鋪頭咧，成日都執笠嘅。但係希望佢可以長做長有啦嚇。OK。嗱，人哋有名㗎啦，你唔記得嗰個？叫銅湖滴漏啊！元代銅湖滴漏，計時啊！今日咧係工作日啊，非呢一個週末嘅，咁啊人流量大家見到啦，廣州呢個北京路咧幾時都係咁旺場啊！呢度咧廣百啊，個個都攞住個篋，一落地就先嚟北京路行。其實冇必要啊，講真。可能係租咗酒店喺附近。歇腳先再出嚟行都冇所謂嘅，因為呢邊咧點講咧？你無論係朝早行又得，夜晚行又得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嗱，上次嚟咧應該都係差唔多
個幾月前啦嘛嚇，門樓仲喺度㗎嚇，而家拆走咗啦，過完年啦，嗰個門樓終於都拆走啦。嗱，然之後呢度做咩嘅咧？呢度咁墟冚啊，唔係有錢派啊！呢個一定要講講嘅係咩咧？就係宣傳反詐騙啊！國內咧要提高呢一個叫做反詐騙意識啊，所以咧叔叔嚇帽子叔叔咧就會定期咧喺呢度啊做呢個反詐騙嘅宣傳啊，整個攤喺度嗱，仲有隻熊仔啊，熊仔餸啊，係啊，亦都吸引咗一啲外國友人過嚟睇啊！呢個攤幾犀利啊！嗱，呢樣嘢咧其實係好重要，特別咧屋企有老人家，咁啊我哋啲手機全部咧都已經安裝咗呢個反詐騙 APP 㗎啦，咁啊所以咧呢件事我哋咧即係做得好前㗎嚇。呢個咧就係普國樓啊，大佛寺普國樓。廣百咧屹立不倒，犀利嘛！零舍有棟居民樓喺上面。呢個居民樓啊，犀利啊！樓下咧呢度一直都係搞啲小生意㗎嚇。哇！咁多三個嘅，人哋影相，我哋行開先啊！第一幅珠寶啊！一陣間我哋行過去睇下。行到攰咗，可以嚟大發展門口坐下，兩邊都有啲坐嘅位置，又可以避雨，又可以坐。嗱，呢度叫衛生西街，有個牌坊，但係咧呢啲嘢全部都新整㗎。係啊，行過去邊度咧？一行過去就係惠福東路，即係美食街嗰度啊。然之後咧，呢邊咧呢個叫做光明廣場啊，下邊有個咩咧？底下有個南越王嘅叫水閘啊嘅遺址啊，我哋之前咧都落去睇過。嗱，呢個叫做南越國木構水閘遺址啊。係先有光明廣場再揾到嘅，定係先揾到佢再？先揾到，然之後決定喺上面起光明廣場，幾大膽啊！你話？係咯，好大膽嘅嘗試。未試過㗎，我特登查過資料啊，之前嚟之前啊，上一次嚟嘅時候已經查過，係挖咗個遺址出嚟之後，發覺話：咦，我哋可以保育，同時可以起個商場。哇！呢樣嘢廣州真係好未試過之前。嗱，呢個叫第一幅咧，係廣州非常出名嘅打金鋪嚇，1952年就有㗎啦。呢間鋪頭唔係原先嘅原址，呢間係新鋪嚟嘅。咁佢有一個技術叫咩咧？叫飛圍啊，飛圍打金技術。喺2樓。好似好勁咁啊！係啊，佢喺2樓嘅。嗱，佢上面咧就咁樣一間間呢啲咁嘅透明屋仔，咁師傅就坐喺入邊，你就坐喺出邊就現場睇佢打嘅。係啦，就即係淨係俾手工費咁樣咯。嗱，咁啊呢度裏邊俾大家簡單望一眼啦。哇！睇下成地都係金啊！呢個叫咩？踏過黃金道，馬上有財到喎。今年馬年啊，跳下班啊，幾威水！當然呢啲係唔係真嘢啦嚇，但係咧呢度其實咧都幾多人嚟嘅。點解咧？因為當旅遊景點咁啊，過嚟睇下，開心下冇所謂嘅。即係佢哋啲工藝就係呢啲咁樣咯，好複複雜雜嘅。佢呢個擺件嚟嘅啫，600幾蚊。九龍金股1000幾蚊，哇！即係擺件嚟嘅啫，1000幾蚊咁大個金咩？嚇死人真係。好啦。即係其實就係廣州打金，就而家興打金，
因為金價貴。啊，咁啊，古老當時興啊！呢間第一幅算係即係廣州嚟講咧，做打金咧比較良心㗎啦，又唔呃秤啦，而且佢係輕工集團，即係國企嚟㗎。所以咧就唔會有咩太大問題。係咪同呢度金融貨款咧？冇關係啊，冇關係啊，冇咩關係啊，冇咩關係。啊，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好神奇啊！呢間叫大甲飯啊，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其實廣州食乳鴿就唔係好出名嘅，但唔知點解咧，呢間鋪咧就總係有好多人，而且咧呢間鋪亦都唔係廣州特有嘅喎，度度都有嘅喎，但係就唔知點解喺廣州特別旺啊！啊，仲要食嘅係遊客多，啊遊客比較多。喺門口呢個風乾櫃啊嘛，唔錯。但係其實好多間分店嘅，如果大家喺北京路或者想食呢間，可以搜下。唔一定要嚟依間食㗎，因為呢間排隊排得好犀利。咁啊，體育西之前都有啦，我哋都拍過啊，周街有嘅。反正北京路地鐵咁方便，係咪搭地鐵去邊度都得啦？廣州又話要整自電雞咯喎。係啊，嗱，啲電雞唔可以周圍掉啦，唔喺線內咧，可能就要俾人拖走啊！嗱，大家見到啦，呢啲就唔喺線內啊，呢啲咧就係喺線內㗎啦。但其實大家都好煩，因為本身條人行道又唔係好大，仲要劃一半俾佢哋停。係啊。但係你唔劃俾佢哋，佢哋又停去機動車道咩？又唔得，所以而家就係兩難啊。係啦，呢個就係最大問題啊！就係該停亦唔該停。行翻出嚟呢個西湖路。好啦，咁啊，我哋過咗馬路先啦，行過起義路睇下啦。嗰條街就要整好嘅。呢個整咗都3-4個月啦。3-4個月啦。好耐㗎啦。好啊，我去行快啲。嗱，又嚟啦，百花甜品啦！呢間百花咧，話自己係正宗嘅，但係咧正宗嗰間又唔認佢啊，羅生門啦又。都唔知邊個講大話嗱，咁啊做喺門口呢度俾你睇啊，好威水嘅咁啊，現場煮啊，唔係預製菜啊。但係咧，佢真係咪真係以前嗰間咧冇人知啊？就係嗰個故事啦。一間百花，一個攞師傅，一個攞店子咁。跟住咧就唔知邊個係真嘅，邊個係假，或者大家都係真嘅。廣州就係咁啊，做飲食，大到做飯店，細到做糖水啊，都會有呢種分歧出現嘅。呢啲家族企業咧，一般都會出現呢種情況。呢邊係鹽雲西啦，對面好睇啦。呢棟樓我哋好少咧喺對面睇，1931年啊，一睇就知係咩啊？民國建築啊！不過呢個咧應該係重新裝修過，賣酒嘅呢間嘢應該係冇咯，淨係裝修咗啫。綠吉茶鋪應該執咗啦。執咗啦？應該啊。佢個裝修真係好呢個東南亞 feel 啊。係啊。隔離呢間係應該賣酒啊，咁啊肯定係上邊如果唔住人啊，或者唔攞嚟做其他嘢，應該都係倉庫啦。我估㗎咋。其實北京路都好少大家會行嚟呢邊啦，唔行㗎啦，呢邊都基本上。呢邊就淡啲啦。就好似今日落雨咁樣，北京路都還好，因為有瓦遮頭啊嘛。
呢啲就係我哋做呢種騎樓嘅意義，就係落雨都行街啊！嗱，前面呢個位置咧，對面咧綠色圍欄圍住嗰度咧，就係咩咧？就係之前起義路啊，有一棟樓大火燒到冧晒嗰度啊，就喺呢度啦。幾耐之前？好耐之前啦，即係咁多年都未翻身嘅。咁啊棟樓咪冇咗咯。嗱，咁啊拆咗，變咗咁樣啦。而家咧慢慢起緊啦，就係呢度啦，大有倉隔離啊。係啊，起翻樓啦，應該係。唔敢想象有幾貴喎。係啊，好出名啊！之前燒咗呢度，燒到通晒天嗰棟大廈，就係呢度啦。啊，而家開始慢慢起翻起身啦。係疫情嗰陣時咩？好似唔係吧？熱咗咁多日，今日啲氣温終於都舒服翻。哦，係喎，唔記得俾大家睇下添。嗱，時間係幾多咧？時間係3:40，26度啊！前2日咧成28度、30度，咁但係咧個體感氣温咧差好遠啊！前2日嘅體感咧似係34、35度，因為又悶又熱又焗，再加上氣温高，咁咧今日落咗雨之後，雖然26度咧，但係佢係涼涼地嘅，即係唔至於話你行2步出晒汗啦。但係咧，廣州啲天氣都係好怪啊，而且今年咧聽講係嗰個叫厄爾尼諾現象爆發啊，所以咧就會有冬天特別凍、夏天特別熱嘅情況出現啊。總體嚟講，全球嘅氣候咧應該都係好肉酸㗎。農民慘啊！啲農作物失收啊！係啊，同埋今年咧荔枝會失收啦嚇。呢樣嘢係好攞命嘅，1年1度咧食荔枝，估計今年咧就要搶啦。呢度係華僑中學。哦，華僑中學就喺呢度。華僑中學就喺呢度啦。咁啊，咁多人喺門口做咩咧？等住接放學啊！呢度啲學校門口都係冇得停車嘅喎。冇啊，全部冇停車㗎。但係咧，阿 Sir 咧，即係帽子叔叔咧，都仲係會放寬佢哋嘅。嗱，譬如呢度有啲車停喺度，咁喺路邊咧，有個等號咁。其實係唔會捉你嘅，即係可以停咗之後咧，你超過某啲時間咧，咁嚟到啦，咁你就要自覺走咁意思啊。即係臨時停車咁意思，可以喺度。冇錯。咁即係都科學啲。係啊。嗱，咁對面咧，我哋見到係咩咧？最多嘅就係賣錦旗啊，賣招牌啊，呢個係起義路嘅傳統行業啦。咁啊，亦都有啲係賣咖啡啊。起義路咧，安安靜靜幾舒服嘅，特別係唔熱嘅時候行下咧都幾好。呢啲行當應該喺出邊好難見到啦，整錦旗。冇㗎啦。係嘛？係啊。整錦旗、整橫幅、整嗰啲獎狀、獎章。你細個話：哎呀，我要買個獎杯啊！咁邊度只能夠去起義路嘅啫嘛，係嘛？以前我聽講話咩？啲學校啲獎狀獎杯喺度批發咧。係啊，買嗰啲咩咩紅領巾啊，咩隊徽校徽啊，全部都喺呢度做出嚟㗎。嗱，呢度咧有個書院㗎，但係咧呢個書院舊址咧就聽講咧係只有呢一個週末先開，所以咧我嚟咗幾次咧都冇門釘。咁同埋有時咧週末嚟到佢又唔開啊，因為佢之前係喺度維修啊。咁啊，具體幾時開我都唔知，好似今日開咗啦。咦，開咗啦，終於都。有間咖啡喎。有咖啡店喎。誒，一陣間我哋喺門口行入去睇下啦。終於都蹲到佢開啦！搞笑嘅呢個書院門口個食在廣州嘅。其實。佢叫撮見青雲啊嘛，青雲書院啊嘛。以前係一直都冇開㗎。
青雲書院嚟啦啊！即係而家所有嘅呢啲老文化嘅嘢都要同咖啡啊呢啲文創呢啲結合。大家睇下呢個原先叫做梁氏千城侯子啊，即係其實係梁氏合族宗祠啊，其實一樣嘅都係俾姓梁嘅一啲子弟嚟廣州嚟省城考功名嘅時候，俾個地方你一齊温下書啊，住下咁樣嘅。譬如呢度叫做撮建文化，即係話包咗佢包呢個位置，咗係啊跟住攞嚟做一啲藝術館。冇錯啦，睇下可唔可以參觀，可以我哋行入嚟望下啦。哦嗱，呢度啊咁樣前院，呢度裏邊有隻貓。所以其實就係啊，書功能嘅，梗係冇啦係博物館。係啦，咁啊一個藝術空間咁樣嘅意思啦。係啊，後邊唔知行埋得入去啊，後邊行得入嚟望望。哦，大概就係咁樣啦。啊，幾靚啊！書院都係呢種前室後廳咁樣嘅。係啊，歡迎大家翻嚟打卡啊！即係過嚟飲下咖啡啊，坐下傾下偈啊，幾好㗎。呢隻店長啊，呢個咩啊？白貓。狗領養啊，居然係。哎呦！哎呀！哇，好乖喎！呢個店長嚟㗎吧？係啊，好熱情喎！係啦。啊，見到鏡頭都唔怕喎嚇。咁佢肯定係讀得好多啊！佢喺呢度。得意，不過落雨咧，出去外邊玩到有啲邋遢啊！好熱情啊！哇！自來熟啦，直接就喺度飲咖啡，免費有啲貓陪你玩。係啊，真係好嘅啫。唔使噶啦，嗱呢度啊，講真，呢啲係原先嘅嘢嚟㗎。係啊。呢個寫字紙，呢個造型，一睇就知係舊。一睇風化痕跡就知道係啊。喂，佢個造型就係歷史嘢啊，歷史嘢。好啦，嗱咁往後邊行咧，呢一度係邊度咧？呢度係惠福東路啊。惠福東路就係出晒名咧，多嘢食㗎嚇。啊，執咗啦啊！嗱，隔離咧，一陣間睇睇啊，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喺門口係食煲仔飯啊，文記煲仔飯。呢度有一間百花啊！咦，咁多間嘅而家？所以我咪話羅生門咯，都唔知邊間真邊間假啊！我以為就係文明路呢度。唔係啊，係啊，係啊，犀利咧！係啊，真係。啊，天河都有啊！天河都有啊！都唔知真定假㗎。啊，對面就係文記煲仔飯啊！嗱，俾大家望一眼啊！過到出嚟喎，等緊位啦已經。落雨啊，幾點都一樣啊！而家3.9個字、10個字啦，仲等位啊！即係問你死唔死啊？廣州咧食嘢就係咁啊，即係叫做有啲咧就好生意到日日要排隊啊，有啲咧又拍晒烏蠅啊！即係叫旱嘅旱死，澇嘅澇死啊！就係呢種啦。呢份揾睇真。啊！打個話似一手都幾係啊，嗱，而家仲瘋狂有人湧入去呢間文記煲仔飯。嗱，咁再睇下點都得啊！嗱。我見到隨手有人入去嘅，咁即係其實大家喺酒店度點外賣就得。可以啊，但係你食煲仔飯啊，點外賣就算啦。因為你食到最現場嘅呢種感覺。係啊，嗱，你睇下。你對比上得煲仔飯就嗱，呢度邊有人啊？睇下點都得啊！嗱，排唔排隊啊？啊，唔係話佢唔好食啊，只係覺得佢性價比比較低。都有人食得煲仔飯。係啊。呢度有啲停車位。
嗱呢個又要同大家科普一下啦。嗱，點解咧喺北京路有停車位咧？大家見到嘛？佢係黃色線㗎，黃色線係咩意思咧？佢叫重點區域啊。咁呢啲車位咧就大家唔好以為我停喺路邊應該冇收我幾多錢嘅啫，錯啦。如果係黃色嘅呢啲線咧，你就小心啲啦嚇。特別係我哋香港、澳門自駕遊翻嚟嘅觀眾啊，如果你要選擇呢一個港車北上，但凡喺廣州路邊見到呢一啲咁樣嘅叫做黃色線嘅地方咧，停車你自己小心啲啦嚇。影俾大家睇，唔知大家睇清唔清晰啊？嗱，呢一格睇到嘛？嗱，冇所謂，睇我哋呢一個二維碼上面嗰格嚇。工作日限價328蚊啊，非工作日係263蚊。因為佢係階梯式計價嘅，咁按照計價嚟講咧，係正常情況係10蚊一個鐘，跟住變成16蚊一個鐘，再嚟咧就26蚊一個鐘。封頂咧係263同328啊，即係如果假設今日係工作日停滿嘅話咧係328蚊啊。唔知道我哋有香港嘅觀眾嘅話就知道啦，咪標停車。你哋嗰邊喺路邊最貴封頂幾多錢呢？有冇廣州咁誇張呢？因為佢所謂嘅封頂係指第一階段到咗，跟住到第二階段，即係10蚊，佢淨係停2個鐘嘅啫。跟住第3個鐘開始呢，佢就係16蚊一個鐘噶啦。跟住呢，又即係只能夠停2個鐘嘅啫。跟住呢，就去到26蚊一個鐘噶啦，係咁樣計㗎嗰條數。咁封頂咧，其實係冇幾多個鐘嘅，大概都係我冇記錯應該係，我唔係啱先講係按半個鐘頭計嚇，即係話按照計算情況嚟講咧，係3個鐘頭佢就封頂㗎啦，3個鐘頭以上佢係封頂㗎啦。所以大家係啊，所以大家就計數咧就計啦嚇，反正就26蚊一個鐘3個鐘頭以後。即係其實大多數廣州嘅商場咧，如果你係冇免停嘅情況下，16蚊一個鐘就已經係好貴㗎啦。咁我哋講話最貴嘅太古匯好似係28一個鐘，路邊咧輕輕鬆鬆26蚊3個鐘頭其實好快過嘅啫。如果你要喺度停車停一日嘅話，食個飯都冇啦。係啊，你食個飯咁就已經係個零2個鐘㗎啦。唔係3個鐘加埋26喎，3個鐘嘅話。喺第3個鐘開始26蚊一個鐘所以你話要停到200幾蚊咧，實際上你可能停大半日，基本上就封頂㗎啦嗱，但係咧，我哋見到仲有咁多車喺度停所以我話啦，可以同我哋香港嘅觀眾交流一下，我哋路邊咪標停車點計數好啦，咁我哋又翻嚟書坊街呢邊啦。咁我哋今日咧帶大家周圍轉咗下青雲書院又去咗啦。咁呢一個天價停車場又睇咗啦OK。咁今日內容大致上就咁樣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記得要咧點個訂閱，每日咧跟住我哋睇廣州啦好，咁我哋今期視頻先睇咁多，下期咧我哋再見啦，拜拜。